大家好，今日咧就會教大家做一做呢類型嘅 MC 題，就係咧一啲有關於數列 C 群嘅題目。而今日咧就會教大家用一個創新嘅方法咧去解決呢啲題目啊。咁而呢個方法係咩咧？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進入正題啦。首先咧，我就會攞呢個2025年嘅 MC 第13條為例，題目就係咁嘅。傳統嘅做法就好繁複啦，要一條條式咁列晒出嚟，然後代嚟代去。但係大家不妨諗下，其實呢啲咁嘅關係咧，你只需要有最頭嗰兩個初始項咧，其實就可以推到下一項。有咗下一項，又可以再推下一項。換句話說咧，後面嘅每一項本質上面都可以用呢兩個初始項咧去組成嘅。咁而呢兩個初始項咧，其實就好似起樓時候嘅地基咁啦。地基一旦打好咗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好快咁起到第一層啦、第二層啦、第三層啦，如是者。所以咧，今日要教大家嘅呢個方法咧，佢個名就叫做發掘商機。嗱，咁個名聽落雖然就有啲中意啦，但呢個方法佢背後嘅邏輯，正正就係要你哋先去發掘出數列入邊最底層嘅嗰兩支地基。當你一旦揾到呢對地基 couple 之後咧，你自然就可以好容易咁攻略到每一行噶啦。至於點樣去發掘商機咧，咁即刻睇下。題目咧就俾咗 A2、A5 問 A6，即係話咧成條數嘅範圍咧就係由 A2去到 A6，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畫翻個表，咁啊寫翻2、3、4、5、6，咁以表示翻係 A 幾 A 幾。咁然後咧呢條題目咧佢個地基咧其實就係最頭嗰兩支啦，即係 A2同 A3，咁我哋就可以寫翻喺左手邊嗰兩格嘅。咁而 A2咧就係3嚟嘅，所以我就直接寫3啦。咁我就會圈起佢，以表示咧呢個係真實嘅數值嚟嘅。咁然後 A3咧係唔知嘅，所以咧我直接就叫佢做 X 啦，方便我哋計數啦。然後咧 A5係41，咁我哋都寫翻低先。咁之後咧我哋就會用少少時間啦去填翻呢個表嘅，咁就可以完成個打地基工程啦。咁呢個表點睇咧？咁其實咧就係睇翻咧每一項究竟係由幾多個 A2同埋 A3所組成啊。咁換句話說咧，呢個表嚟講咧，永遠都係啦，頭嗰四格咧一定就係1001啦。咁至於點解係1001咧？咁大家可以諗下，A2其實咪就係一個 A2 加零個 A3咯。咁而 A3就係零個 A2 加一個 A3，所以就一定係1001噶啦。咁你大家可以咁樣記啦。咁 A2 做一嘅時候，A3就焗住做零噶啦要。咁而 A2 做零，A3就要做一噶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按照題目嗰個關係式嗰個規律咧，去填翻之後嘅格仔嘅。咁我就建議咧，由下邊嗰行做起。咁我哋睇翻條題目，今次個關係就係呢個 A 嘅 n 加2等於2AN 加1加 AN，意思即係話咧，前面嗰格乘翻1加後面嗰格乘翻2，就會計到之後嗰格噶啦。所以我哋睇翻下面嗰行 A4 嗰格咧，其實就會係1乘以0加2乘以1，所以我哋就計到2。然後 A5 嗰格咧就會係1乘以1加2乘以2，所以我哋就計到5。咁記住咧，就係前面嗰格乘1加後面嗰格乘2，就會計到之後嗰格啦。所以 A6 咧就係1乘以2加2乘以5，所以計到12啦。之後咧，我就要教大家點樣用計數機快少少咧去填咗呢個表入邊啲格仔啊。咁我以 A4 為例，我哋可以試下咁樣撳嘅，就係我哋先打1 EXE，咁個 answer 咧就自然變咗做1噶啦。之後我哋就睇下個關係啦，就係前面嗰格乘1加後面嗰個乘2，所以我哋就可以打1乘以前面嗰格0啦，加2 answer，然後 EXE，咁你就可以計到 A4 嗰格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只需要咧透過方向掣左右啦，咁去改一改0呢個位咧做 A3 嗰格，即係1，將0改到1，咁我哋就再撳 EXE 就可以計到 A5 嗰格。然後計 A6 咧，又再將呢個位改做 A4 嗰格，即係改做2，再撳 EXE，咁就可以好快計到 A6 嗰格噶啦。搞掂下面嗰行之後咧，就可以開始攻略上面嗰行啦。上面嗰行咧都可以好似頭先咁重複翻個動作啦。咁又或者有個快少少嘅捷徑嘅。咁個捷徑係咩？我哋一齊睇下。其實條關係式裏面咧，本身已經劇透咗一切啦，就係呢個位。原來咧，我哋要計上面嗰行咧，我哋可以透過下邊嗰行嘅前一格去計翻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，如果你想計咧 A4 啊，上面嗰行嘅 A4咧，可以睇翻下面嗰行嘅 A3，上面嗰行嘅 A5咧，就可以睇翻下面嗰行嘅 A4，咁去計嘅。就情況就好似圖示咁樣，就係話咧，將前面嗰格咧乘翻1就係呢格噶啦。即係話咧，
A4、A5、A6其實就係1、2同5啦。當我哋完成個表之後咧，即係話咧，我哋個打地基工程已經完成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係好快咁計到題目叫我哋揾嗰一項。首先咧，我哋知道 A5咧係41，即係話咧2乘以3加5乘以 x 就會41，我哋就可以好快計到咧 x 咧就會係7嚟嘅。之後我哋揾 A6，A6 咧自然就係5乘以3加12乘以 x，即係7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係99，即係話咧個答案就會係 A 啦。跟住我哋再睇下一條，下一條咧就係2026年嘅 Paper 2第13條，題目咧就俾咗 A2、A5 問 A8嘅，所以個範圍咧就係由2去到8。我哋畫翻個表，今次嘅雙機咧就係 A2同埋 A3，A2 係7，寫翻先，A3咧唔知，繼續叫佢 X，A5 係35，翻翻喺度，又係啦，1001起手，然後咧今次個關係咧就係 AN 加2等於3AN 加1減 2AN。換句話說，即係話咧，前面嗰格乘-2加後邊嗰格乘3咧，就係接下來嗰格啦。所以咧，我哋用計數機咧，好快就可以完成到下面嗰行，就會計到3、7、15、31同63嘅。然後上面嗰行基本上就係送噶啦，就係前面嗰個格乘-2啊，即係呢個位乘-2啊，就會計到-2、-6、-14、-30同-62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透過 A5 係35去計翻個 x 出嚟嘅，即係咧-6乘7加去7乘 x 等於35，咁就可以計到 x 就係11噶啦。咁呢個位咧，其實你只要做得多咧，其實方程都唔使理噶啦，可以直接撳計數機直接啪到個答案出嚟噶啦。咁然後咧 A8 咧就係-62乘翻7加63乘翻 x，即係11啦。咁所以咧最後答案就會計到259，即係 C 噶啦。跟住我哋再睇下一條，下一條咧就俾咗 A4、A7，調翻轉咧問翻你 A1 係幾多喎？咁今次條題目咧個範圍咧就係由1去到7，所以我哋畫翻個表先。而今次嘅雙機咧就係 A1 同 A2，A1 唔知，咁所以我哋叫佢 X 啦。A2 都係唔知嘅，咁我哋叫佢做 Y 啦。然後我哋有 A4 係-3，A7 係183，咁我哋 mark 翻喺個表度先。然後我哋又係啦，用1001起手。今次嘅關係咧就呢度 AN 加2等於2AN 減3AN 加1，意思即係話咧前面嗰格乘2減後面嗰格乘3咧就會計到之後嗰格啦。咁我哋又係啦，由下邊嗰行計起，好快咧就會計到-3、11、-39、139同-495嘅。咁然後上面嗰行都係送噶啦，就係前面嗰個乘2啊，前面嗰個乘2啊，即係呢度就會計到2、6、22、-78、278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列到兩個關係嘅咯，就係咧-6x 加11y等於-3，278x 減495y等於183。跟住咧，我哋大家計數機基本上都應該會入咗個聯立方程噶嘛。咁我哋真係好快計到咧，x 就係6，y 就係3。換句話說咧，A1咧就係6啦。接下來咧就會同大家講一個叫做聯立方程 program 嘅 DLC 啊。咁係咩嚟咧？其實就係將你平時用開個聯立方程 program 咧，後邊再加翻少少嘢強化佢，等再配合咧我哋頭先所學嗰個發掘雙機咧，咁就可以好容易咁計到呢啲咁嘅題目噶啦。咁個好處係咩咧？咁就唔使特登嘥個 program 位去入呢啲咁嘅 program 去專針呢啲題目嘛，有時都未必出。咁平時唔係計呢啲題目嘅時候咧，你當佢聯立方程，咁平時咁用就可以噶啦。至於呢個 program DLC 點用咧？咁我以呢個26年嘅第13條為例啊，題目俾 A2、A5 問 A8嘅。咁我哋利用發掘雙機咧，咁去列翻就係由2去到8。之後咧，如果你用呢個 DLC 嘅時候咧，你係唔需要理會個雙機 CP 係幾多嘅，直接跟住當佢 X 同 Y 咁就可以噶啦。然後我哋有 A2 係7，A5 係35，咁我哋 mark 翻落個表裏面7同35，再嚟咧1001起手，跟住個關係咧就係呢個前面嗰格乘-2加後面嗰格乘3。咁如果用呢個 program DLC 嘅時候咧，我就唔需要計到8咁後嘅。我只需要計到咧已知個項個範圍就夠噶啦，即係話咧我哋計到 A5 就足夠噶啦。咁你又係計下邊嗰行先，就會計到3同埋7。之後上面嗰行咧就係呢度前面嗰個乘-2，即係呢個位乘-2就會計到-2同-6。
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使用個 program 噶啦。咁我哋打開個 program 之後咧，就當平時咁入聯立方程就可以啦。我哋先入一式107，再入二式-6，7，35，跟住就會計到咧 x 同 y 嗰兩個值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入個關係嘅。今次嚟講咧，就係前面嗰格乘-2，後面嗰格就乘3，所以我哋就入-2同3。然後我哋就睇下咧呢度，因為我哋計 A8，我哋就要睇下咧距離咧個雙機咧係幾多格，即係由4去到8，所以呢度咧 total 就會有5格，咁你就入5，咁就可以計到 A8噶啦。咁然後我哋入咗5之後咧，我哋就撳 X 咧，我哋就可以計到 A8嘅值咧就會係259噶啦，即係咧就係 C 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再試多條例題。今次呢條題目咧就比較複雜啲㗎啦，佢就俾咗 A9、A13你，然後咧就問 A22嘅。咁所以嚟講咧，我哋今次如果用呢個 program DLC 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好快咁幫我哋計到答案㗎啦。又係先嚟發個雙機先，我哋由9列到去22。咁當然我哋唔需要計晒咁多格啦，我哋只需要計咧9去到13個範圍就可以㗎啦。咁然後咧，今次嘅雙機咧繼續用翻 x 同 y 表示啦。我哋已知 A9 係-1，A13係26啊，mark 翻喺個表裏面。又係啦，用1001起手。今次個關係就呢度，即係咧前面嗰格乘-4，後面嗰格乘3。又係啦，由下邊嗰度做起。咁我哋咧就會計到咧3、5同埋3嘅。再嚟咧上面嗰行咧就係前面嗰個乘-4，即係呢個為乘-4。我哋就會計到-4、-12同-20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又係啦，先入一式同二式，一式1、0、-1啦，咁然後二式就係-20、3同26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計到咧 x 同 y 嘅值啦。再嚟咧，我哋就會入個關係啦，就係前面嗰個乘-4，後邊嗰個乘3，所以就-4同3嘅。再跟住，我哋而家咧係要計 A22啊，所以距離咧地基嘅時候咧就係第11數到第22，即係有幾多咧？咪就係22減唔愛嗰啲，即係10咯。所以打22減10咧就可以計到 A22噶啦。之後咧就可以計到佢就係8822。最後咧呢度有幾條練習題，大家不妨試下利用呢個發掘雙機咧去攻略一下佢哋，亦都咧可以試下用翻傳統嘅方法或者其他嘅方法咧去比較一下。跟住咧呢度都有幾條加難咗嘅題目，會加多咗個 constant term 常數項嘅，有興趣挑戰嘅同學都可以試一下。而呢幾條嘅答案同埋 program DLC 會放喺 description box 裏邊。中意呢條片嘅同學不妨 like 同 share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